啊，我係阿珍姐啊，好開心啊，又喺度見到你哋啦。立春啱啱咧就過咗，馬年又開始咯。南大門咧新春期間咧係年29啦，年初一咧就休息，年初二就啟市啦。喺呢度咧，我同大家拜個年，祝做生意嘅朋友咧身體健康，生意興隆，財源廣進，馬到功成。其他嘅朋友咧龍馬精神，駿馬迎春，馬年吉祥。南大門喺新春期間推出咗好多應節嘅菜式，你睇下，歡迎各位預訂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哋已經佈置咗春節嘅裝飾啦，店內充滿濃厚嘅新春節嘅氣氛。我哋嘅大廳面向整個維多利亞港，喺度食飯，心情都開朗啲啊！我哋啊唔淨止呢個大廳啊，你睇睇，我哋咧有好多個貴賓房啊，大家睇睇，我哋全部都係向海嘅。你睇睇吓，仲有啊，唔淨止係呢個房，個房咧仲可以咧好靈活嘅喎，係可以打通晒咧好多位啊，可以擺，起碼有5席，再打通埋咧可以連個廳全個廳都愛得嘅。你哋睇下呢對春聯，織成點啊？俾個意見我啊！我哋呢一度咧有好多咧本土文化特色嘅，例如長話啦、天后廟啦、古石礦場啦，同埋後邊嘅魔鬼山，都好值得大家嚟親臨理驗體驗一下㗎。恭喜發財，海鮮盛宴迎駿馬，臨海團圓慶新春。